你有時照鏡有冇留意到自己有大細面嘅問題呢？擘大口嘅時候會唔會覺得牙骹有啲痛，甚至係棘住發出一啲聲響？咁有機會係你嘅 TMJ 顳顎關節出現問題。大家可以做個小測試，試下擘大口，睇下可唔可以將3隻手指放喺牙齒嘅中間。第二個測試，試下盡量擘大口，睇下下巴係咪直上直落。如果你擘大口放唔到3隻手指，又或者擘大口嘅同時下巴會向一邊偏移，再打個 C 型或者 S 型翻嚟嘅話，好大機會係代表你嘅牙骹出現咗問題。如果你習慣食嘢，成日用單邊咬嘢，又或者成日食香口膠，甚至夜晚磨牙，都會增加你有牙骹痛嘅風險。想舒緩呢個問題，我哋就需要去放鬆翻我哋咬合時會用到，而且好常過緊嘅2組肌肉，分別係我哋嘅咬肌同埋我哋太陽穴旁邊嘅顳肌。咁你揾到呢2組肌肉，按壓15至20秒咁就可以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其他問題，歡迎留言同我講。想知道更多唔同嘅資訊，就 follow 我 IG 啦。